Hello，歡迎到暖意廚房。今日推介清蒸魚，點樣用冰鮮魚整得好食 ？Let us begin。首先呢，今日呢要講嘅呢就係用冰鮮魚，即係嗰啲擺冰上面啊，或者已經係劏好咗包咗保鮮紙擺喺雪櫃入面買嘅，喺外國喺超級市場嗰啲。嗱，如果你咧係想睇點樣蒸游水魚咧，其實嗰個咧就好簡單，咁咧就唔需要睇呢一度，因為呢個清潔咧係最主要係去咗嗰啲雪藏魚嘅腥味嘅嚇。咁你當然啦，清咗佢咧係更加好食。咁但係咧新鮮游水魚咧個步驟少啲嘅。嗱，買魚翻嚟咧就呢啲冰鮮魚咧，通常咧會有陣膜㗎。嗰陣膜其實係佢嗰啲脂肪凍咗之後咧結咗喺嗰度。咁嗰塊膜咧，你就要揾把刀仔刮入面嗰度咧，你一刮佢咧就會黐咗喺個刀仔度。跟住咧仲有呢啲膜。咁另外咧，呢啲魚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啲黑色嘅血咧，即係凝固咗嗰啲黐咗喺度。你嗰啲一定要刮走。你唔刮走咧，啲腥味就喺嗰度啦。跟住咧，佢最中間嗰度咧，呢個冰鮮解凍咗之後，佢有一條血管咧，係喺中間個骨嗰個位咧，佢幫你劏啊好，或者佢劏啊，佢唔會去到嗰度。你一定要自己揾個刀尖慢慢去刮嗰個骨個位，中間嗰條骨。你刮到咁上下咧，佢就會甩出嚟咧，跟住你再掹走佢，同埋咧佢嗰度積落嗰啲血水咧就可以洗得甩。你一定要洗咗嗰個血水，同埋呢一條血管要攞走。如果唔係咧，嗰啲腥味就喺嗰度嚟噶啦。跟住咧就喺個腮嗰啲位啊，其他嗰啲位咧就要刮乾淨。所以咧最好就攞把刀仔咧就方便啲就刮佢。咁咧嗱，佢側邊啲鱗啊同埋魚尾嗰啲咧，呢啲咧就最好咧一陣就揾把刀咧就剁咗佢。咁有細路仔食啊，或者其他人咧就唔使驚話有呢啲咁吉嘅鱗。嗱，呢一個步驟咧就唔好跟我，就擺喺砧板度做睇，因為擺喺砧板我俾你哋睇唔到。嗱，個魚咧，如果佢厚身嘅咧，喺個骨入面黐住骨嗰個位咧就開一刀，咁咧就會容易啲蒸熟噶啦。嗱，呢一個係啦。咁樣開咧就開得冇咁靚，但係我如果擺砧板度咧，影唔到俾你睇，所以就唯有攞住慢慢劏。嗱，就係呢一個位，同埋魚尾嗰度開多少少。嗱，點解冰鮮魚要咁講究？因為咧佢本身係劏好咗，或者佢係撈上嚟嗰陣時就已經即刻整咗佢，就挖晒啲內臟嗰啲，咁就揾啲冰冰住佢。咁好多時咧，佢嗰啲肉咧，中間嗰啲位咧就雪咗咧，就如果你唔揾水沖同埋唔戒一刀咧，一陣蒸出嚟咧就變咗比較韌啊，嗰啲肉比較老啊，你好似蒸嚟蒸去冇咁靚嗱。跟住咧，同埋呢條魚咧，你揀咧，你見到嗰個魚眼嗰度咧，你要好清楚見到個眼珠黑色同白色要好分明。一係好濁嘅顏色啊嗰啲咧，嗰啲魚唔好揀嚇。因為你去如果譬如好似咧，我今就係因為有啲移咗民嘅網友問佢話新鮮魚難揾，咁啊冰鮮魚啊嗰啲可唔可以做到？即係一樣可以攞嚟蒸好食，其實係得㗎，但係你就要識揀嗱。跟住葱就要切，葱嘅中間嗰段咧就攞嚟煎個底，尾嗰度啦同個頭咧就攞嚟整葱絲。咁一陣擺喺面，跟住淋油，咁啊送飯啦，各樣嗰啲都好食同埋香嗱。葱綠色呢節咧，就有啲網友話用我以前嘅方法就咁搭住佢嚟切咧會跣。咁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
就係咧搭好咗之後咧，將佢捲埋，將佢捲埋一嚿。咁你捲咗一嚿之後咧，你壓住咧，你切個位咧就好細。咁咧就去切咧，咁就又可以切到絲，佢又唔會喐嚟喐去，因為你已經將佢成個捲埋咗，咁喺度切。嗱，呢一個方法咧就有個好處有個唔好處。好處咧就係容易切，新手咧就會冇問題。唔好處就係咧唔好壓太大力，你個手指壓太大力咧會爛就變咗一節節㗎，所以咧你要撳嗰陣時咧就輕手啲嚇。嗱，葱白嗰度咧一樣啦，你可以中間開一刀，唔好開斷佢，唔切斷佢，咁啊開咗一半之後咧就側側地一絲絲咁樣慢慢切出嚟，咁又係另外一個方法可以整得好嘅。咁啊睇下邊種方法咧啱你哋嚇，咁你可以用啦。咁嗱，另外薑片咧就要去皮啦，跟住切，咁幾多塊為止叫正常？冇講㗎。你切到嗰啲一塊塊咧，冚過條魚就得㗎啦。咁譬如你話你嗰塊切咗係好大塊嘅，咁可能4塊，咁你就冚得過條魚嘅，咁 OK。唔得嘅咪好似我咁切多幾塊咯。嗱，跟住你備料嘅時候咧就要煲定水啦，因為蒸魚一定要落去嗰個蒸爐嗰度咧，嗰啲水一定要係滾嘅。你就唔好凍水落條魚，如果唔係咧，啲魚咧就會好難控制時間，同埋尤其是呢啲冰鮮魚咧就會一過太耐咧就會冇咁好。嗱，啲側邊啲鰭啊嗰啲就要整走佢。嗱，咁你話一翻嚟咧，一般咧就已經整好咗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驚有少少鱗咧，你攞嗰啲平嘅菜刀個頂咧去刮佢咧，睇下有啲鱗咧，佢有陣時刮得唔乾淨就刮走佢。嗱，魚咧，其實咧幾大條都好啦，你都係呢啲冰鮮魚咧就大概12分鐘，或者你就算譬如呢啲係1磅嘅，你話2磅左右咧，都係13、14分鐘咧就已經頂晒底，唔係話越大條隻焗即係要越蒸越耐㗎。咁譬如好似三文魚嗰啲咧，仲少10分鐘就得。嗱，薑咧鋪喺面，你驚腥咧可以擺1、2塊喺入面，或者再加少少陳皮嚇，咁啊陳皮切絲，跟住就擺入面。但係我冇擺咧，因為我知有啲人唔中意嗰陣味，所以咧我就唔寫落個食譜度啦。揾啲葱咧，中間嗰段咧有硬身啲嘅咧就墊底，就好似你話咧揾筷子墊底，就兩面都受到熱，就容易啲熟咁解嚇。咁呢一個係一個方法啦。蒸魚豉油咧，其實咧就可以買嘅，不過如果你話真係唔想，你想教自己中意嘅味咧，就可以用我嘅食譜，就2湯匙嘅生抽，半湯匙嘅老抽，鹽同糖，少少麻油。嗱，胡椒粉咧就係正常嘅蒸魚豉油冇嘅，但係因為煮冰鮮魚，萬一你洗得唔夠乾淨，有啲腥味，呢一個就幫到手啦。所以呢一個小 tips 咧就係落少少白胡椒咧就可以更加肯定咧就冇即係辟走大部分嘅腥味，就更加鮮甜嗱。記住水滾一滾咧，你先落嗰個魚落去蒸。咁嗱，蒸魚豉油咧就冇咁鹹嘅，所以咧我就會加少少水入去咧，就攪勻佢。咁呢一度咧就做好咗個蒸魚豉油。咁個水一滾，你擺個魚落去咧就蒸。如果游水魚咧，大概11分鐘左右都得噶啦。但係因為冰鮮魚咧，驚佢雪嗰陣時唔知會唔會有細菌啊嗰啲，就熟少少會好啲。所以我就通常1磅至2磅中間嘅魚咧，我都係12分鐘嘅，咁就一定熟噶。咁你話喂，點知道熟唔熟咧？嗱，首先蒸熟咗嘅魚咧，佢隻眼珠咧就成個變咗白色。第二，你可以攞支牙籤拮落去。如果拮落去拎上嚟咧冇黐住啊，或者係拮落去好容易拮得穿咧，就即係條魚已經熟晒啦。你就喺嗰條魚最口嗰個位嗰度咧，就揾支牙籤拮一拮，咁就搞掂啦。嗱，呢一度咧
通常咧就會攞走晒啲薑啦，跟住倒咗入面啲水。嗱，呢個水一定要倒，如果唔係啲水係好腥嘅。咁啊，倒咗啲水，咁啊拎走啲薑同葱之後咧，咁啊煲少少生油攞去整熱佢。咁咧就淋咗生油先，面嗰度鋪咗啲葱絲，跟住就淋生油先。嗱，點解咧？冰鮮魚同新鮮游水魚唔同。冰鮮魚如果你淋咗嗰個油落去先咧，佢好似有陣保護膜，跟住你先再落豉油咧，佢就冇咁鹹嘅。如果你落咗豉油先咧，佢因為冰鮮過呢啲魚肉咧，始終係撐少少。咁但係佢咧就如果一落咗豉油咧，佢會食咗落去，食得快過游水魚嘅。咁佢變咗呢啲鹹味咧就入晒落去咧，就會食落去咧就會偏鹹。咁但係如果你落咗啲滾油先咧，你再淋嘅豉油咧，就會同新鮮游水一樣咧，你可以夾啲魚肉出嚟，一點個豉油咧都得。咁就好似一陣保護膜咁啦。呢一個步驟咧就要記住，一調轉咗咧，你就會見到好似點樣條魚好似擺咗豉油耐咗咁啊，浸咗，所以咧隻肉咧係偏鹹嚇。所以呢度就唔好搞錯嗱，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嗱，如果我煮到，你哋定煮到啦。如果你中意我呢度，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煮嘢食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見到你啦，拜拜。